OK， 嗱呢個跳拖9第3條，咁咧而家要揾翻條個 area 啦，個 function 咧就 y 等於 sin x， 咁咧由 x 等於0積到去計到去 x 等於2π。好嗱，我哋大概咧 sketch 翻個 sine curve 出嚟先，咁咧呢度2π啦，呢度0啦，咁我哋要揾翻呢兩點啦，咁呢兩點其實就係 π/2啦，即係90度啦，咁另外呢邊咧。呢個咧就係3π/2，即係1.5個派啦。咁中間180度就派啦。OK， 咁即係話我哋個公式咧個面積咧就將會係等於0積到π/2 cos x dx 就加π/2積到去咧3π/2 cos x dx， 咁呢度會係 negative 嘅，咁我哋 take 個 absolute 啦。好啦，再加3π/2積到去 π 係2π cos x dx。OK， 咁積咗之後咧，呢個變咗 sin x 啦，即係個 absolute 啦。好啦，咁sin 90度係等於1，咁 sin 0度就係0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寫多次條公式先啦。好啦，咁呢度係1減0啦，呢個係-1減1啦，咁呢邊後邊呢？0減-1啦，好啦，咁即係等於1加呢個 take absolute 啦，上邊有2啦，再加1，咪等於4個 square unit。